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今日嘅主題咧就係想講 anti-aging 抗衰老。我自從做咗媽媽之後咧，我都會特別着重 anti-aging 嘅，因為始終我哋生活忙碌啦，休息時間唔夠啦，stress level 亦都會好高啦，年紀亦都慢慢增長緊啦。所以如果你有睇翻我嘅片啊，或者我嘅 Instagram 嘅朋友仔咧，都會知道我都好中意去研究唔同嘅護膚成分，去睇下邊啲係可以幫我減慢呢個衰老嘅過程，再加上可以幫助修復翻我嘅皮膚嘅屏障嘅。咁我諗最多人問我嘅問題咧，就係有冇做過啲乜嘢醫美嘅療程啦。咁其實我自己就一啲都唔可以話 extreme 嘅，因為而家都好普遍啦。咁但係可能你會比較少見我做嘅就係嗰啲咩 Ulthera 啊、Thermage 啊、麗珠蘭啦，咁呢啲其實我係未做過嘅。我自己做得比較多嘅就係一啲激光嘅療程，一啲 laser 嘅療程啦，主要就係打斑啦，可能係做啲褪紅啦、收細翻毛孔啊呢一啲嘅療程嘅。因為做完呢啲 laser 嘅療程咧，就冇好似麗珠蘭之後塊面會咁紅，即係嗰個 downtime 唔會咁耐啦。選擇做 laser 主要都係因為我係想針對我皮膚嗰個 texture 先。如果你話即係做膠原啊、緊緻嗰啲咧，我就會做 LDM 啦。咁呢個機都係好舒服嘅一部機嚟嘅。咁始終就係麗珠蘭呢啲咧，我覺得係會有 downtime 啦，同埋我係真係怕痛啦。再加上我皮膚都係比較薄、容易敏感嗰啲嚟嘅，咁所以暫時就冇考慮做嗰啲住。如果你哋同我一樣都係有啲擔心做呢啲機啊，或者覺得未有需要住呢，我都可以同大家分享3個抗老嘅迷思啦。咁同埋喺屋企都可以做到嘅逆齡秘訣。第一個迷思，一定要做醫美先可以用醫學美肌嘅產品。醫學美肌嘅最初概念呢，的而且確係 for 你做完醫美療程之後，係 for 你皮膚所需嘅專業護理嘅。咁後來呢，其實隨住時間啦，同埋更加多嘅研究呢，而家好多呢啲保養品呢，其實都已經係唔刺激皮膚啦，同埋都同皮膚呢有高度相容性嘅。所以就算好似我咁樣唔係成日做開醫美啦，都可以喺日常嘅 skincare routine 咧加入一啲醫學美肌嘅保養品嘅。咁呢啲咧就可以令到我哋皮膚越嚟越健康啦。或者如果都係好似我咁樣啦，皮膚成日唔穩定咧，加入一啲醫學美肌嘅產品係可以令到我哋皮膚更加舒緩啦，同埋有一個修復嘅功效。咁但係有啲人問啊，Bethany，如果我自己有做開醫美療程，咁應該點樣呢？咁其實當然你係更加需要一啲醫學美肌嘅產品嘅，特別係如果你有做微創啦，就好似麗珠蘭呢一啲啦，你係更加需要揀一啲溫和啲冇刺激性嘅產品去幫你皮膚 recover 翻。好啦，第二個迷思啦，就係貴啲嘅護膚品係有效啲。好老實講，我細個都係咁樣諗嘅，即係18歲、20零歲咧都會咁樣諗啦。但係因為我哋有而家嘅科技啦，其實而家好多醫學品牌咧都會做一啲唔同嘅科研啊，或者係研究一啲新嘅成分啦。而呢啲成分其實都唔會話去到好貴嘅，所以大家可能都會留意到我有用開一啲韓國嘅護膚品。其實呢啲護膚品都唔係話啲咩好貴嘅產品，但係佢有集中用一啲新嘅科研嘅成分，咁佢哋嘅價錢都係非常之親民，咁所以貴嘅或者係平價嘅都可以有好好嘅效果。譬如我最近用緊呢個 Spa Treatment 嘅 NMN 逆齡緊緻射毒藍眼膜，真係滿滿嘅精華啦，真係成隻手都係濕晒嘅。而呢個精華咧就係有高純度 NMN 納米嘅分子啦，咁所以佢係可以滲透到皮膚嘅底層，可以幫眼周嘅皮膚咧做到一個修復啦、激活啦，同埋佢可以刺激眼周嘅肌膚細胞再生之餘啦，都可以發揮到緊緻嘅效果嘅。咁我仲會點樣用呢？其實我係會用喺呢個額頭嘅位置啦，因為呢度都有一條紋喺度，咁再加上呢一個係咪虎紋定係木偶紋嘅位置啦、頸紋啦，我都會敷嘅。咁呢個咧淨係敷10分鐘嘅，我覺得幾方便啦。我就朝早咧食早餐嘅時候咧就會敷住嚟食啦，或者你係可能碌緊電話啊都可以敷住啦。第一次用完咧已經係有少少 wow 咗嘅，因為我係見到眼底呢啲位置啦，嗰個眼紋係 smooth out 咗好多啦，即係淡咗，同埋眼底位置呢個位係好 smooth 嘅。我而家就早晚都敷嘅，咁就會慢慢見到咧啲紋咧係真係會淡翻少少。而呢一個咧萬寧都有賣啦，佢一盒60塊 around 200零蚊啦。咁所以我覺得有時都唔係話一定要買啲好貴嘅護膚品咧先一定有效果嘅。第3個迷思啦，就係醫學美肌產品一定會好刺激。好多人咧都覺得醫學美肌產品咧都係會有啲刺激嘅成分啦，咁但係其實你諗翻佢初頭嗰
個原意咧都係想係 for 一啲做完醫美療程嘅人去用啦，去修復翻皮膚啦。咁再加上咧醫學美肌產品都係會通過啲科學嘅實證啊，或者係經過皮膚科測試啊，咁所以其實佢由裡面加入嘅成分咧都會相對地安全啦，同埋低敏嘅。反而咧佢會比起其他即係市面上嘅 skincare，佢會排除一啲容易對皮膚有刺激嘅成分，佢會明確啲啦，同埋針對性啲去加翻嗰個護膚品嘅效果，咁相對咧亦都係會安全啲啦，同埋佢嗰個成分咧就會單純啲嘅。所以咧其實反而濕疹皮膚啊，或者係有問題嘅肌膚啊 problematic skin 嘅人士咧，都可以揀翻醫學美肌產品，其實會更加適合佢哋。我有個朋友咧，佢係一個經常生暗瘡嘅人，跟住佢最後都係轉翻只係用醫學美肌嘅品牌，係唔會刺激到佢皮膚之餘咧，係可以針對翻佢嘅暗瘡嘅問題。所以我自己而家咧其實都試多咗用一啲醫學美肌嘅產品嘅，而你哋都知道我都對一啲成分好有要求啦，或者係會都會特別去研究啦，去睇下其實佢係點樣幫助到我皮膚啦。咁市面上大家都會見到有好多即係聲稱係美白啊、淡斑啊、緊緻啊、抗皺啊，咁但係其實唔了解清楚嘅成分，唔知道即係可能有啲只不過係 marketing， 佢話係緊緻嘅，但係佢成分裡面咧係冇一啲係真係幫你皮膚緊緻嘅成分喎。所以我揀護膚品咧，我會睇清楚個成分先嘅。咁成分方面我自己覺得玻尿酸都唔錯啦。玻尿酸其實佢係一個化學成分，但係佢有好高強效嘅鎖水同埋保濕嘅效果啦。Retinol 都係一個幾好嘅抗衰老、抗皺、緊緻嘅一個成分啦。雖然就唔係話人人都用到，但係都係嗰句咯，覺得睇成分都要睇翻佢嗰個科學根據啦，同埋安全性咯。所以有時唔一定話係天然就一定最好嘅，反而你都可以咁樣睇，係天然未必係有咁高嘅咁強效嘅效果，但係醫學美肌嘅產品同埋佢嘅化學成分咧，亦都唔一定係唔好。其實 niacinamide 呢個成分咧，我一向都覺得好 underrated 嘅，我都經常會同大家推介，即係都係用翻 niacinamide 啦，因為 niacinamide 本身係維他命 B3 啦，咁因為佢除咗有好好嘅保濕效果之餘咧，佢係可以做到抗氧化啦，即係抗老啦、抗衰老啦、美白啦、淡斑啦，佢係一個好簡單嘅成分，但係有幾個唔同嘅功效，可以 all in one。幫助你皮膚。而我最近用緊嘅 Physiogel Toning Ampoule Serum Mask 美白淡斑精華面膜，每一塊面膜咧係有5% niacinamide 喺裡面嘅。呢個面膜咧就係韓國製造嘅，咁大家都知道韓國其實佢哋嘅護膚品咧都係 basically 喺前鋒、先鋒。係啦，即係佢哋係 pioneer， 所以佢呢一個面膜嘅質地咧，亦都係又係唔係嗰種好薄好鞋嘅 paper mask 啦，佢係好似 gel 嘅 mask 咁樣嘅，又係滿滿嘅精華 soaked in 精華，敷完之後其實仲可以用導入機咧再導入多一次，持續用一排咧，其實會見到皮膚嗰個膚色咧係均勻翻啦，同埋我覺得佢嗰個保濕效果都係非常之好嘅，即係有時你敷人一啲可能專係 for 淡斑啊，或者係美白嘅 mask， 佢可能同時係冇一啲滋潤嘅成分喺裡面，但係因為 niacinamide 佢本身已經係可以鎖水，做到保濕鎖水，再加上淡斑，再加上抗氧化，咁所以你會見到皮膚咧，其實整體就會敷完之後都係覺得係 glowing 嘅，好 radiant 嘅，基本上係好似皮膚飲飽水之後，去到第二日咧，皮膚都係唔會乾嘅。咁再加上 Physiogel 咧係一個醫學品牌啦，即係相信大家都唔陌生㗎啦。我自己都擁有好多 Physiogel 嘅產品，即係特別係我皮膚本身敏感嘅時候，我都會用佢哋嗰啲 cream 啦。Ezra 濕疹皮膚都用緊 Physiogel 嘅。咁相信好多敏感性嘅皮膚嘅朋友都會聽過或者係用過呢個品牌啦。咁佢係經過呢個皮膚科醫生嘅測試啦，佢係冇色素啦、礦物油啦、paraben 啦，即係防腐劑啦。咁同埋佢係任何膚質敏感性皮膚都啱用嘅，亦都係針對熟齡肌嘅，所以佢哋嘅配方咧都會比較低敏啦，同埋溫和嘅。佢係 sensitive skin friendly 啦，即係感覺上用起佢會覺得安全啲啦，同埋都可以降低刺激皮膚嘅風險。係啦，所以總括嚟講，其實我自己覺得揀護膚品咧唔一定要揀全天然嘅，反而係要多啲了解唔同嘅護膚成分，清楚佢嘅成分同埋功效啦，同埋揀啱自己皮膚所需嘅成分同埋護膚品，咁樣咧先可以針對性咁去改善翻自己嘅皮膚問題。好啦，咁等我同大家分享兩個我覺得對
抗老嚟講、逆齡嚟講呢，係非常之有效嘅習慣啦。而其實呢啲一講就容易，但係唔係人人呢都係真係做到嘅。第一個好習慣就係堅持每日做翻好皮膚嘅清潔啦，同埋保濕。咁你之後再搽可能係針對 anti-aging 嘅護膚產品呢，係會更加有效果嘅。清潔同埋去角質咧，其實都非常之重要啦，因為你清潔好同埋你去咗角質之後咧，你之後搽嘅護膚品咧，先會真係吸收落皮膚。如果唔係，佢只係 sit on the surface，即係淨係喺表面吸收唔到咧，咁其實你搽嚟都係冇用嘅。其實好似做運動咁樣啦，你做一次 cardio 就唔代表會即刻瘦噶嘛。其實我覺得護膚都係一樣嘅，都係要有 consistency 啦，早晚做一次啦。清潔好啦，做好保濕啦，同埋係真係好似做運動咁樣日積月累嘅堅持咯。而我每一日咧好堅持嘅一樣嘢咧，就一定要做好皮膚嘅保濕嘅，因為我覺得皮膚嘅保濕呢個係最 basic 嘅 need， 然之後你再加一啲 anti-aging 嘅產品上去咧，其實嗰個效果會更加好咯。有一隻我覺得幾快見效嘅係保濕，亦都係可以做到舒緩皮膚嘅 cream， 就係呢一個 John Zak 嘅 Repairing Soothing Cream 積雪草深層修復霜。咁因為咧大家都聽我講過好多次啦，我個 skin barrier 我個皮膚屏障咧都受損咗都好一段時間㗎啦。因為我本身係皮膚敏感嘅體質，再加上之前有一個dermatillomania 嘅一個病啦，咁變相我對護膚品嘅要求咧亦都高咗好多，因為我而家嗰個需求都高咗啦，我係要一啲係有強效可以舒緩我皮膚同時間保濕亦都可以退紅嘅一啲產品嘅。咁佢呢一個嘅質地咧係好容易推開啦，佢係好快吸收啦，但係同時佢係好保濕嘅。我有時日頭咧，如果真係超趕時間啦，咁我真係淨係洗個面再搽呢個 cream 啦，我都覺得已經係好足夠，因為咧佢呢個係可以做到消炎啦、退紅啦、保濕啦 all in one 嘅，咁就一次過搞掂晒。咁最令我放心咧就係呢個係一個醫學美肌嘅產品嚟嘅，咁所以佢都係經過嚴格嘅安全測試啦同埋審核。而呢一支 cream 有我一個好中意嘅成分就係積雪草啦。如果有睇過我以前嘅片，我應該都係有同大家解釋過積雪草呢個成分係點樣嚟嘅。積雪草呢個植物咧，其實喺野生老虎佢哋打交嘅時候啦，即係打完交受傷嘅時候咧，其實佢會自己走去一啲積雪草度碌嚟碌去嘅，即係將個傷口揩落去，咁可以修復翻佢哋嘅傷口嘅。呢個係一個真係天然嘅現象。我覺得佢一個主要嘅真係令到我好中意佢嘅嘢就係佢可以好快咁樣去幫你皮膚退紅同埋舒緩，即刻冇咗嗰種好熾熱嘅感覺，亦都可以消炎。咁所以佢係好啱一啲敏感性皮膚啦，或者係濕疹皮膚嘅人。有一樣嘢我唔記得講嘅咧，就係我覺得 anti-aging， 即係大家諗 anti-aging 之前咧，其實最基本嘅保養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無論我哋用醫學美肌嘅產品啦，或者出去做一啲醫美療程，其實我哋皮膚本身嗰個底打得好咧比較緊要，因為你之後做醫美療程其實都會有一定嘅刺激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 cream 咧係可以幫我皮膚做翻一個即係 build 得翻一個穩定嘅屏障啦，同埋更加穩固嘅基礎。價錢亦都唔會好貴啦，同埋佢都有 anti-aging 嘅成分，因為佢有呢一個高礦活泉水啦 thermal water 嘅成分啦。咁 thermal water 不嬲都係可以做到好高嘅抗氧化、保濕鎖水嘅一個成分嚟嘅。咁皮膚咧就可以 keep 住健康啦、強壯啦同埋年輕。萬寧而家做緊全線醫學美肌產品，照價88折，詳情大家可以去睇翻 info box 啦。咁仲有咩習慣咧係可以幫助我哋逆齡同埋抗衰老嘅咧？就係大家都未必想聽到嘅，就係運動同埋飲食啦。飲食咧就當然就係少糖啦，多啲飲水啦，同埋都要食多啲高抗氧化嘅食物，譬如 raspberry 啊、omega 3啊、菠菜啊、堅果啊。omega 3嘅魚油我都有食開嘅，但係我覺得呢個係要食咗 around 2至3個月咧先開始見到個效果。運動啦，呢個未必係個個都想聽嘅，但係運動真係好重要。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有一條片咧，係我啱啱開始做完運動之後，大家都係話我皮膚好咗好多，同埋嗰個樣都好似精神好多、後生好多啦。咁我覺得呢個係真係一個 proof that 即係 exercise 係好緊要。運動可以促進我哋嘅血液循環啦，咁變相我哋嘅皮膚係會更加光澤嘅。另外一樣嘢就係睡眠啦，睡眠都非常之緊要啦。呢樣嘢係大家會好中意聽，但係未必會肯去做。呢方面我自己都未係話做得好好嘅，因為真係難得夜晚就係媽媽嘅 me time， 夜晚瞓得唔好咧，係會見證住第二朝你皮膚係好暗沉啊、好 dull 啊，或者係會爆瘡啊、冇晒光澤啊。
要多咗條紋啊，眼袋又會深咗啊。雖然我知道媽媽嘅 me time 好重要，但係我覺得係要分配翻啲時間，或者係可以減少碌手機啦，因為手機嘅藍光其實都係無論係對眼睛同埋對皮膚都有影響啦。同埋做咗媽媽之後呢，片頭其實我都有講過 stress levels 係會飆升咗啦。咁 cortisol 係一個 stress hormone 嚟嘅，但係 cortisol 咧其實係會分解咗我哋皮膚嘅膠原蛋白同埋彈性蛋白，呢兩種蛋白咧其實係維持我哋皮膚嗰個緊緻度嘅關鍵嚟噶嘛。咁所以咧唔係嚇你哋，但係 cortisol 係會令到皮膚鬆弛啦，出現細紋啦、皺紋啦，同埋加速老化嘅過程嘅。咁所以而家咧點樣去降低呢個 cortisol level 咧？就係我會做下啲冥想啦。其實我係會真係就算日常對住小朋友都會盡量保持一個平靜嘅心態。而我點樣做到呢個平靜嘅心態？就係冥想啊、journaling 啊、做一啲 healing work 啊、inner work 啊、拉下筋啊，等自己心情都好啲啊，同埋真係集中喺自己身上，即係將個 energy 放翻喺自己身上，都係對自己身心靈嘅健康都好重要，再加上皮膚嘅健康都好重要。咁希望呢條片會幫到你哋啦。如果你哋有啲乜嘢抗老啊、逆齡嘅分享呢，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或者仲有啲乜嘢問題呢，都可以留言問我嘅。咁我哋就喺下一條片見，拜拜。